前輩冒犯晒。早就話咗你打唔過君寶㗎啦。頭先你應承過啲咩㗎？果然英雄出少年啊！前輩承讓啫。願賭服輸，攞把劍嚟，攞把劍嚟！呢把劍，你攞去啊！多謝前輩。前輩，我明白作為一個鏢師，失咗鏢係好嚴重嘅事㗎。我願意跟你見個物主，解釋清楚件事。唔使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贏就攞錢走，其他嘅事我會處理，同你冇關係。我凌天霸係守信用嘅，你走啦。前輩真係前輩，多謝。如果你要死嘅話，女兒陪你一齊死。我既然失信於人，以後仲邊有面行走江湖？爹，你死咗女兒點算啊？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做人最緊要光明磊落，以德服人，能夠講道理時講道理，好聲好氣同人哋講，把劍咪手到拿來啦。你嘅方法都唔見好高明啫，同人哋比武係武力解決問題，恃強凌弱根本唔係講道理。你咁講非常之唔啱，我哋學武之人切磋武藝，優勝劣敗，大家心服口服，況且亦都冇流過半滴血，冇結下的多仇怨，簡直係完美嘅傑作啊！你咪咁得戚，仲有7把寶劍未揾到。如果把寶劍你都揾得咁順利嘅話，到時再認叻都未遲啊！你貴言。喂，你把寶劍有咩咁好玩啊？俾我玩下。啊！點解咁重㗎？玄武劍係用千年原鐵鑄造，沉重無比嘅，冇翻咁上下功力，你咪使旨意攞得起佢。你點解唔早啲講喎？係你自己話要攞嚟玩啫嘛，不自量力。幾位客官想食咩啊？乜嘢都唔想食。我都唔想食啊！掌櫃有冇上房？有，就係你哋幾位啊？冇錯。阿夫啊，係帶幾位客官上樓啊！幾位客官請。冇面見人要匿埋。你講咩啊？唔好咁神氣啊！係人都知道鎮威鏢局失咗鏢，鏢頭連一個黃毛小子都打唔過喎。你唔知就唔好亂咁講啊！咩唔知啊？係人都知道，你哋壞吧？係咩係啊？邊個話？邊個話係啊？話係嗰個，夠膽出嚟啊！有邊個唔知啊？我再講一次，人人都知道鎮威鏢局失咗鏢，鏢頭連一個黃毛小子都打唔過，我有講錯咩？收聲！我真係鄧貨主覺得可惜啦。我叫你收聲啊！真係所託非人啊！爹，你點啊？快啲扶住佢啊！爹。翠山師弟，爹病重，性命危在旦夕，請盡快翻嚟鏢局。晏字。爹，你冇事嘛？晏兒，爹啊，你唔使擔心啊，女兒發咗封信俾師弟，佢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爹。你
你一定要支持落去啊！好快會翻到屋企噶啦，行啊，快啲行啊！哦，行快啲啦！快啲啊！爹，快啲啊！開快啲啊！小心啲啊！小姐，佢哋點啊？唔好問啊，快啲請大夫啦！慢慢啊，爹，你點樣啊？安兒，爹翻到屋企啦。爹，唔使擔心啊，大夫好快會嚟噶啦。點樣啊，大夫？我阿爹個病點樣啊？冇咩點嘅，總標頭只係體力衰弱、氣虛體弱。老夫開幾服補藥，休息2、3日就會藥到病除噶啦。啊，冇事嘅，好快好噶啦。大夫，雖然我冇深究過醫術，但係都略知一二嘅。頭先你入嚟之前，我幫阿爹把個脈，爹嘅脈搏好亂啊。我諗係因為失血過多造成嘅，恐怕普通嘅補藥起唔到咩作用啊。老夫行醫幾10年，唔會睇錯人嘅。小姐對我冇信心嘅，就請另請高明啦。大夫，我唔係全身冇犯嘅，大夫。安兒，爹，安兒，爹，唔好勞煩大夫，冇用嘅。爹心中有數，爹呢個病係冇靈丹妙藥噶。唔係嘅，爹，女兒一定會幫你揾到最好嘅大夫，而且爹你個內功深厚，一定可以好快會好返噶。唉，爹呢個病係心病，爹保鏢不力，失信人哋，一早唔應該苟且偷生。你唔好講啦，爹，要怪就怪嗰個將軍寶，佢都唔知向你落咗啲乜嘢毒藥，令到你而家一病不起。呢個將軍寶即係卑鄙小人。收聲！人家光明磊落，技高一籌，何況爹有言在先，輸得心服口服，唔怪得人哋噶。小姐，咩事啊？出邊嚟咗好多人啊！得噶啦，你出去先啦。係，安兒，到底發生咩事？爹，你唔好咁操心啦，標局嘅事交俾女兒去處理得噶啦。你要好好咁樣休息啊！嚟，瞓低。嚟，女兒而家就出去睇下外面發生咗咩事啊！凌天霸，你同我出嚟！亦叔土龜，匿埋喺度又唔見我係嘛？你算咩英雄好漢啊？收聲！凌大小姐，我趙大山問閣下一聲，我委託鎮威鏢局護送嘅玄武劍喺邊啊？講啊！唔怕話你知，趙老闆委託護送嘅玄武劍，俾武當嘅將軍寶劫走咗。豈有此理！睇嚟你哋鎮威鏢局都係浪得虛名啫。我點解會俾趟鏢你哋㗎？我今日點都要睇下凌天霸點樣同我交代。實不相瞞，家父同將軍寶交手之後元氣大傷，而家我病在床，仲係請趙老闆翻去先。等家父好翻之後，自然會俾你一個滿意交代。呸！你當我3歲細路仔啊？你以為咁樣就可以敷衍了事啦咩？呢次失標，我哋一定會負責任㗎。負咩責任啊？玄武劍價值連城，最少都要賠5萬兩銀。總之，凌天霸今日唔同我交代清楚呢一件事嘅，我就拆咗你鎮威鏢局嘅招牌。趙老闆，你哋唔好欺人太甚喎！喐手！係，你停手！停手！大師兄！阿師兄！
你想拆招牌，問過張翠山先。大師，翠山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大師，邊個敢拆招牌？我張翠山就斬佢手落嚟。大師，要保住鎮威鏢局嘅招牌，攞5萬兩銀嚟。就算係失標，理虧在先，最多都係照行規嚟賠償。你點可以獅子開大口㗎？你唔好欺人太甚喎，有我喺度，唔到你亂嚟，喐手！停手！大家停手！徐生，放低把刀，放低把刀啊！另種標頭，終於出嚟啦咩？趙老闆，鎮威鏢局實標理虧在先，我凌天霸顏面何存，十分慚愧啊！少講廢話，一係交出玄武劍，一係交出5萬兩銀，呢兩條路任你揀。趙老闆請放心，我會派人喺2日之內送5萬兩銀去你嘅府上。總算冇失咗你鎮威鏢局嘅威名啊！告辭啦！爹，5萬兩唔係小數目啊！就算傾家蕩產，都要賠俾人哋。師傅，佢咁無理取鬧，你都肯讓步嘅？好啦好啦，我已經決定咗，唔好講啦。你嘅決定係錯噶。翠山唔服，你唔服咁又點啊？唔服就係唔服。師傅越老越糊塗，越老越細膽。我哋應該搶翻把玄武劍翻嚟，免得任人魚肉。你講乜嘢啊？爹，老爺，爹，老爺，老爺，爹，師傅。點啊？師傅個脈象點啊？阿爹本來已經身受重傷，氣虛體弱，啱啱又受咗刺激，我擔心。杏兒，爹，師傅，翠山，道義不肖，係我衝撞師傅，令你元氣大傷。翠山唔關你事噶，如果唔係嗰將軍寶中途搶咗玄武劍嘅，阿爹都唔會搞成咁樣。將軍寶，我唔會就咁放過你噶。我而家去，一定要攞翻把劍。誒，翠山，翠山，師傅，爹，翠山，你身為鏢局大師兄，做事點解咁衝動魯莽啊？師傅，將軍寶佢欺負鎮威鏢局無能，我去教訓佢，唔通咁都算衝動咩？翠山，你唔知佢嘅武功有幾高啊？佢連師傅都打得敗。唔通會輸俾你一個初生之犢咩？唉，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佢打傷咗師傅，我就要揾佢幫師傅報仇，就算粉身碎骨都在所不惜。唉，翠山，爹，你快瞓低先。唉，你對師傅嘅關心。孝順，師父心領啊！你做事衝動魯莽，一旦為師唔喺度，你叫我點放心將鎮威鏢局就咁交俾你啊？師父，你唔會有事噶。係咯，爹，你唔好胡思亂想啦，你個病一定好快好翻噶。唉，杏兒。爹知道時日無多啊！爹，經此一役，元氣大傷，
振威標哥唔算得咩大標哥，今次失劍，聲名狼藉，10幾年嚟，我哋從未失過標㗎，只怪老夫技不如人啊！爹，我冇說話好講。何況今次有言在先，唔怨得人哋啊！妍兒，千祈唔好去揾將軍寶找回你。唉，輸咗無功，唔可以再輸埋武德。你哋明唔明？你哋明唔明白啊？爹，女兒聽你嘅說話，爹，你快瞓低先啦。翠珊啊，翠珊，翠珊，翠珊，呢一次押鏢翻嚟，見到師父，突然覺得師父變得老咗好多。佢以前每次訓話聲如洪鐘，而家已經冇咗以往嘅豪氣。阿爹頭先受咗刺激，脈象浮散不穩，血氣虛弱，肺腑之氣將絕。我驚佢唔支持得幾耐。日日都係嗰個將軍寶。如果師父真係有咩事嘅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佢嘅。翠珊，你唔好衝動啊！你唔記得頭先阿爹講過啲乜嘢啦咩？唔准我哋報仇啊！師姐，唔通你唔恨嗰個將軍寶咩？我恨，我對佢恨之入骨，但係父命難違。你阿爹最痛錫嘅弟子，你唔應該違背老人家嘅意思噶。因為師父對我恩重如山，我更加要幫佢出翻呢一啖氣，幫振威鏢局討回公道。記得當日我家一家3口遇到山賊，父母慘死，好彩得師父相救，我只有命啫。我記得當時落緊好大雨，師父孭住我，一手拖住師姐，攞住遮，以一敵眾，同班賊激戰，最後終於打走佢哋。當時我同你仲一啲都冇濕到添。翠珊，你唔好難過啦。爹係個頂天立地、責心仁厚嘅人，今日英明盡喪，難怪佢會受唔住打擊嘅。振威鏢局冇咗阿爹，以後一定會樹倒猢猻散。將軍寶，我私仇不報，誓不為人。起身啊！我叫你哋起身啊！大師兄啊，我哋已經練咗2個時辰噶啦。起身！大師啊，我隻腳就嚟斷啦！師傅講過萬丈高樓由地起，你連基本功都冇，你點樣練啊？我哋真係支持唔住啊！班衰仔睇小隻人都偷懶。誒，你千祈唔好同佢哋講係我帶你嚟噶。我唔講佢都當係㗎啦。哦。起身啦！我真係支持唔住啊！師傅，阿堅，
蛇王都揾個人睇下水啊，唔好完全當我冇到咁先得㗎嚇。練武都可以蛇王咧，只有一種嘅啫，就天生極品㗎。想睇下你邊位係啊？炒到伏虎拳嚟睇下。你大師兄。叫打伏虎拳啊！呢套咩嚟㗎？羅漢拳啊！自己耍緊嗰套係咩拳都未知，你瞓醒未啊？行埋一邊啦，下一個。你搞乜嘢啊？打嚟打去都係嗰招，成套拳得一招嘅啫咩？冇錯，成套拳只有呢招最犀利，所以我淨係打呢一招。你淨係識呢招咋係嘛？可以咁樣講。下一個。叫你打拳啊，唔係同我打招呼啊，打啦！其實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食得太多，容易胃下垂。如果一胃下垂咧，就會肌肉萎縮；如果一萎縮咧，就會影響到血道嘅走位。所以話咧，我今日唔係咁適合運動。你一招都唔記得係嘛？從某個角度都可以咁講嘅，我唔否認。明你哋食乜嘢大？咁簡單一套拳，學極都唔識。師傅當年一炷香時間就學識啊，仲要由尾打翻上頭添啊！你有冇自知之明㗎？又蠢又唔努力，冇得救啊！師傅，我哋係蠢係笨，但係你都唔好咁坦白啊！唔好咁直接啊嘛，好傷人自尊㗎。人要面樹要皮啊，師傅。我哋唔配做你嘅徒弟，對唔住。師傅走啦，師傅對唔住啊！佢同佢道歉啊？唔通噶嘛嚇！説話唔係咁講嘅。如果你想佢哋聽你説話，你就要同佢哋打成一片。打成一片？冇錯啦，就好似我同你不分彼此，有咩事都無所不談。人同雀仔都可以做到好朋友，點解你哋人同人之間有咁大隔膜嘅？如果你想佢哋接納你，你就要同佢哋打成一片。我知點做，打成一片。其實我覺得師傅鬧我哋都係為我哋好嘅啫。
但係都唔使人身攻擊㗎，鬧到我哋一啲自尊都冇。同弟都有自尊㗎。沖涼啊，不如一齊啊！係嘅，師傅買嚟同你擦下背啫嘛，咁樣走夾唔走咁喎，唔使受寵若驚啊！點啊？舒唔舒服啊？要大力啲啊！大力啲啊！係。哎呀，太舒服啦！估唔到師傅武功犀利，擦背都咁叻係啊，啲靈大唔細恰到好處啊！嗱，師傅知道自己咧語氣重咗少少嘅，咁啊希望你哋3隻嘢咧大人不記小人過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好！好啦，以後我哋就打成一片，日日齊沖涼，好唔好啊？喂，輪都輪到你同我擦下背啦，得唔得啊？冇問題。起翻馬騮啊！君寶，你估佢睇到我哋幾多啦？你有幾多嘢俾人睇啊？最重要嗰度都俾佢睇晒。所餘無幾啊，俾人睇下冇所謂啊！好彩當時我有個木桶咋，遮住重要部位。你話當其時冇木桶，你會點辦？用佢嚟擋咯。咁你咧？用佢咯。哦，咁你咧？用你咯。啊，咁你哋而家明白師傅喺你哋生命當中係幾咁重要啊？嚟啊，一齊食飯啦！我唔餓。咁合啖湯啦。都好。你哋放心，應該睇嘅我睇到，唔應該睇嘅我睇唔到。你哋慢慢啦。走咗啦。喂，佢咁係咩意思啊？咁都唔知，佢度笑緊我哋啊！哇，睇嚟呢個明姑娘比我哋仲大方喎。咁叫大方，係叫大膽。從來未見過啲咁嘅女仔嘅，不知廉恥。鬼叫你哋做男人仲細膽過人哋女人咩？師傅啊，我哋道觀都係男人，呢個明姑娘一個女人，點講都唔係咁方便喎。不如不如叫佢離開太虛觀啦，因為離開咗之後咧，我哋會方便好多㗎，呢個係咪？唔，我哋都係為佢着想㗎咋。佢同我哋呢班道士喺埋一齊，冇幸福㗎。咪係咯，咁做會唔會太過分？會唔會太無情？咁難為情嘅説話邊個講？你哋呢班仲係咪人嚟㗎？好。喂，叔叔做乜嘢啊？冇啊，諗住幫你洗碗啫嘛。揾我有事啊？聰明。係咪為咗沖涼嗰件事啊？既然你都咁坦白，我亦都不妨開門見山。我都想揾你傾下。坦白講啊，我真係唔知道宋遠橋佢哋嘅身形係咁樣噶。我覺得佢哋有啲頭大身細，有啲皮黃骨瘦，有啲外強中乾，唉，真係可憐。你睇佢哋平時啊，都好少運動啊。呢班人冇人性啊，你唔需要對佢哋咁好。你應該教佢哋多啲強身健體嘅功夫，等佢哋強壯一啲嘛。你咁為佢哋設想，你有冇諗過佢哋其實啊唔係好得你嘅？你講咩話？我話佢哋唔好得你。即係我意思係話咧，佢哋覺得咧太虛館咧太多男人啦，有你一個女人又唔好方便。調轉頭嚟諗都得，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太虛館太多男人啊？得你一個有女人又唔變？冇眼定定，咪眼擎擎咧，唔好眼紅紅喎，唔好眼濕濕，唔好。喊乜？你話喊就喊咁快啊！唔好咁樣啦。張君寶，我做咗啲乜嘢？你要咁樣對我啊？我做錯，最錯嘅係我。你知道就好啦，係邊個拜堂嗰日帶我走啊？
係我啊。係邊個要送我翻屋企，害到我家破人亡啊？又係我。係邊個應承我死咗嘅父母照顧我啊？又係我啊。你仲有咩說話同我講啊？係冇啊，你當我冇入過嚟啊，冇講過嘢啊，我走啊。企喺度。收到啊，我以後唔再講啦，以後唔再提啊，得未啊？我心情唔好，呢啲碗你洗啦。係，仲計。你話我點樣處住阿神婆好咧？我識咗隻華美啊，佢身材正，唱歌又掂，而且又幾風趣喎。我咪欠咗神婆好多咧？話欠，我都欠咗華美一條蟲啊！講到底啊，最大責任都係我，但係唔代表一世要同佢一齊嘅。唉，我今日發現啦，原來佢有男朋友噶，我好大壓力啊！如果我提出同佢分手嘅話，做得啱唔啱呢？唉，如果要對一個人好，就俾成世幸福佢至啱。你話係唔係啊，謝姑仔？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教我謝姑仔以身相許。事不宜遲啊！由聽日開始，我哋就俾佢終生幸福啦。嘿，喂，唔好瞓啦，起身，返房。早晨。早晨。尋晚我瞓覺啊。我都有瞓喎。係咩？不過我發咗個靚夢喎。你夢見咩啊？我琴晚咧，我發夢我走入去個公園裏邊，見到一對相思雀響樹唱歌，又見到一隻貓公、一隻貓乸喺度拗痕，又見到一隻龜公仔、一隻龜乸仔響樹曬月光。哇！你諗下，你諗下，你諗下，好有意思啊！成雙成對，幾溫馨啊！係咯，嚇！你話嚇，做人咁辛苦為咩咧？為名？唔係噶，為你都唔係噶。咁係為咗咩啊？為情。我諗你都想有一個你中意佢嘅男人，佢又中意你嘅男人，然後佢大紅花轎娶你過門，好錫你，好照顧你，一生一世，係咪？既然係嘅，咁不如就等你自己話俾我聽，喺你心目中，你最得嗰種男人係點樣㗎？你話咧？嚇，我講又得啫。我講咧就中等身材，半肥瘦，高你半個頭到，好唔好？仲要後生、英俊、聰明。幾好啊！好啊！我中意佢武功高強，可以領導人，會見義勇為，仲會照顧你一生一世。梗係啦，一定要添啦！我仲要佢識講笑，識氹我開心。冇問題，仲有冇啊？諗清楚，一次過落單，仲要啲咩？我要佢姓張，弓長張。弓長張，好啊！姓張啲種好啊，真係識貨啊！係，橫掂都係嗱，臨攞埋嗰時就8字嚟夾佢。你真係咁心急啊？梗係啦，打鐵趁熱啊嘛，已經唔快脆搞掂佢啦，你都想㗎？我冇意見啊，你揸主意。喂，喂，又出呢招，未晾完啩你啲衫？女人真係。哇，黑色嘅，哇，污糟喎，得㗎。喂，新鮮菜呀，買菜啦！新鮮菜，姑娘買啲乜嘢啊？呢啲點賣啊？啲蘿蔔咧5分錢，呢個咧3分。我買多啲，你計平啲啊？哎呀，姑娘啊，你睇啲菜幾新鮮啦，已經好平㗎啦。再平啲啦，我係太虛冠嘅人啦。呢菜係賣俾將軍寶食㗎。哦，係咪俾張少俠食？不如咁啦，呢啲我送俾佢食下。真㗎？真㗎，攞多啲啦。多謝你。裝多啲。夠啦夠啦，我下次再嚟啊。好，下次再嚟過下。阿哥買菜啊，好新鮮㗎。哦，好啊，多謝。你睇下啦。
做咩跟蹤我啊？有咩企圖啊？我報官㗎。誒，唔好唔好，我唔係壞人啊。咁你做咩跟蹤我啊？因為你太靚咯。嚇？我望見你就跟住你嚟啦。就算人哋生得靚，你都唔可以隨便跟住人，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啦，我唔敢。你走啦。我翻嚟啦！喂，我翻嚟啦！我哋打緊坐，唔好騷擾我哋，翻入去先啦。你知唔知我頭先喺街市度撞到咩人啊？一個美男子啊！真係一個美男子啊！又英俊又神氣，你哋同佢比啊，簡直係相形見絀。入去洗菜啦。話你知啊，嗰個人暗戀我啊！佢跟住我行咗好多條街噶啦。哦，咁講法，你一定係生得好似佢嘅娘親。或者係債主啊，或者根本係盲嘅。笑，睇你哋幾時走火入魔啊！睇嚟咧，佢真係專心動啊！我哋點解唔食住上？師傅，咩意思啊？你哋唔係好想佢早啲走嘅咩？係啊，嗰個人好似好中意佢，佢又好似好中意嗰個人，我哋何不撮合佢哋啊？咁我哋去邊度揾嗰個人啊？佢話喺街市撞到啊嘛，咪去街市揾咯。街市冇幾多個靚仔啫，係嘛？成個市集呢度最旺，大把男人，正。揾男人使乜要拎呢個牌啊？邊個係生神仙啫？要起一個人嘅底，最好就莫過於扮體上。你呃佢幾句，乜鬼嘢時辰八字、身家性命財產，連祖宗三代有冇種過字花都嘔晒出嚟俾你聽咧。咁我哋咪可以慢慢揀個啱心水嘅男人，攞兩個波攞出嚟做咩？唔好意思，係攞錯咗。俾阿神婆咯。呢就係生神仙啊！好啊，各位街坊，正所謂薑不體不發，相不磨不辣。薑不體不發，薑不磨不辣，薑不體不發，薑不磨。唉，師傅啊，我哋開始咗2個時辰啦，點解仲冇人幫襯㗎？點算啊？有辦法，紙筆墨攞嚟。哦。同我照抄一份大嘅，免費睇相送叉燒飯。有緣嘅送咗條臘鴨頸添，喂，排好隊，一個嚟。我啊睇姻緣。只准男士、女士免問。我想問下錢出位啊，甩牙免問，你問咩啊？問啲頭髮。太老免問，你又問咩啊？我好想問一問姻緣咧。眉毛太長免問，你又想點啊？我想磨皮、脱癦、除疤痕。啊，再投個胎，你又想問咩啊？官運、財運、桃花、家宅，總之冚唪唥問晒。單眼皮免問。唔係喎，係嘛？咁都得，咁都得㗎，真係㗎。哎呀，都搞成日啦，一個滿意嘅都冇嘅。有型，靚仔，睇個樣有啲錢。兄弟，識唔識武功啊？識少少啦。點稱呼啊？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。小弟張翠山。邊個張？弓長張。做咩啊你？搞咗咁耐，得佢一個叫靚仔啲嘅咋？唔係佢仲有邊個？咁啊係。你終於醒啦！頭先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你係邊個啊？呢度咩地方啊？喂，拉我喺度做乜嘢啊？梗係好嘢啦，得唔得？佢係邊個啊？男人，一個好男人。佢係邊個？一個女人，
一個好女人同你相親嘅好女人。你做乜嘢啊？邊個要相親啊？係你話要揾一個高你半個頭到、曉武功、靚仔、聰明、有領導才能、照顧你一生一世，姓張添，弓長張嘅呢位公子。你張君寶，我憎死你！做咩啊？咁艱難做到我都幫你做到，咁都唔高興？張君寶，張君寶，張君寶，咩事先而家？做咩打我啊你哋？喂，神婆，喂，我要殺你！警劍，請條友先。好，張君寶，我要殺咗你！張君寶，我要殺你！搞咩啊你？我憎你，我憎你，打死你！你到底係咪人嚟㗎？佛都有火喎！我好心幫你揾老公，你多謝都冇半句，仲要打人。我唔要佢啊！要佢咪揀個咯，唔使發脾氣嘛，傻妹。你仲揾第二個做咩喎？咁梗係唔啱揀就啱㗎啦，唔通你梳起唔嫁咩？你自己啲條件又苛刻喎，又要後生，又要靚仔，又要聰明，又要識武功，又要高你半個頭，仲要姓弓長張，呢下抵死啊嘛！你係詐傻啊，定係咁蠢啊？咩啫？我話嘅如意郎君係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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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咁樣環境係嘛？咁樣環境，得咁樣環境啦。聰明後生靚仔，識武功，姓弓長張，高你半個頭。哎呀死啦！真係啱啱好高你半個頭，唔計隻計。